Yo，大家好，我係袁 Sir。嗱，今日咧又翻到嚟我哋呢個呈分衝刺班嘅中文班咯。嗱，今日第二堂咧會教大家一個超級重要嘅技巧，去到應對一個大家做親都非常之咁難嘅一個題型，就係咩啊？排句成段啦。嗱，通常咧大家見親排句成段咧，都係嗰啲嘅嗱，袁 Sir，超級難啦，完全搞唔掂咧，咁樣啊嘛，係咪？咁嗱，今日咧你哋有福啦。今日咧我哋會教啲簡單嘅方法。教你去到點樣降低呢啲嘅題型嘅難度咯。咁啦，我哋之後落嚟咧，咁啊袁 Sir 就一定會變身成為你哋嘅救世主咁嘅樣噶啦。希望掹得住大家啦吓。好嚟，咁我哋一齊睇睇啦。所謂嘅排句成段咧，袁 Sir 想你學兩個技巧。第一個技巧，我哋要試下推測啲寫作嘅順序。跟住第二招咧，呢個超級重要啊！打5萬粒星星俾佢。OK，嗱，打住3粒先啦，剩翻嗰49997粒咧就落堂先慢慢打啦吓。乜嘢叫先分類再排句咧？陣間都係會同你哋一齊去到用咗呢兩個口訣去完成唔同嘅題型嘅。咁所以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直接去題目先啦。好多時候咧，你哋做呢啲題型嘅時候，你哋會點咧？你哋會完全好簡單啫嘛，咁我咪睇下佢呢個同呢個似啊，呢個開頭寫咗先，跟住呢個咁樣。一般而言好似冇乜問題嘅，但係呢個咧，佢係一個喂，你識就識，唔識就唔識嘅方法。咁嘅時候咧，你係冇用過特別嘅技巧落去㗎。咁所以啦，袁 Sir 想你哋開始去學識嘅，就係嘗試根據唔同嘅提示，去到了解佢嘅寫作順序。乜嘢嘅寫作順序咧？例如好似第一題咁樣，我哋讀一讀先。嗱，有一個少少嘅緊要嘅地方，唔好掛住做字先。我哋咧先讀一次全部嘅句子，OK，了解咗個內容先。乜嘢叫先讀一次了解咗個內容先咧？即係話咧，你唔好掛住做住先。你就微小的力量是無窮的，使生活變得美滿充實，還不經意地令我哋變得積極，從而提高工作效率，不僅為我們帶來好心情。讀大概一次嘅時候，一定知道佢講大概嘅主題就係個微笑仲有啲咩好處啦。當我哋知道呢樣嘢嘅時候，我想你哋嘗試去推測下佢寫作順序點樣睇呢？嗱，我哋一齊睇下。嗱，第一個啦，微笑力量無窮呢個咧，主角嚟噶嘛，主角開頭大家 OK 噶，通常好少人排句成段錯第一個嘅，咁所以呢度我哋唔多講。跟住落去，我哋睇下佢每一句逐句有啲咩特別嘅地方。第一個，令生活變得美滿充實。第二個，還字，有啲連接詞要特別小心啦。跟住啦，不經意咁令我哋變得積極。第三個，提高工作效率。第四個，有不緊啦，又有連接詞啦。跟住同埋帶嚟好心情。阿袁 Sir 啊，呢啲叫乜嘢嘢啊？咩寫作順序啊？我唔知喎。嗱，好啦，好多同學仔聽到呢度嘅時候咧，可能好似佢咁嘅。Ora sarai seduto intorno ad un falò con Andy ad arrostire un saporito barba blu。係咪啊？好似隔離嗰個，你講咩啊？我依字都聽唔明白咁噶嘛。嗱，我哋多少少了解翻成件事啦。第一樣嘢，第一個係令生活變得美滿，第二個係變得積極，第三個係工作效率提高，第四個係好心情。其實任何事物都應該有個先後次序噶嘛，係咪啊？俾個例子你，會唔會一開波就令到生活美滿，跟住先積極，之後先提高工作效率，最尾先好心情啊？唔會噶嘛，係咪啊？我哋有幾個方向，第一個方向連接詞不緊還呢兩個一定係帶咗好心情之後再有積極咗，咁積極咗之後係即刻變到美滿生活啦。美滿完生活先工作效率高啊，定係做嘢做得勁咗，跟住先會有生活嘅美滿充實啊？大家應該會知噶喎。咁所以啦，我哋就係用呢啲叫做事情嘅先後次序，已經可以解答呢一款比較簡單嘅題型噶啦。所以真正嘅答案不僅帶來好心情啦，仲令到我哋變得積極。積極咗嘅時候會點啊？就工作效率高咗啦。工作效率高咗又會點啊？最尾個生活咪變得美滿充實咯，可能做得好俾人加人工呢，係咪？呢一隻嘅題目，我哋就可以嘗試去理解人哋嘅寫作順序，你成件事就易做好多噶啦。所以下次一見到呢類型嘅題目，超級簡單嘅，希望你啦開心到好似佢咁樣啦。從來未試過件清晰脫俗嘅感覺。所謂舉頭望明月，低頭思故鄉，好事。咁啊，希望你可以好似佢咁嗨身咁啦吓。嗱，事先聲明，嗰個絕對唔係我嚟嘅，我孖生兄弟嚟嘅啫佢。OK，呢度明白嘅話，可能啲同學仔就話啦，袁 Sir，
呢啲咧我媽都識咧。咁我係咪完全就搞掂晒可以刪影片啊？嗱，咁梗係唔係啦。我哋試下睇下後面嗰個難度提升多啲咯。呢度 A B C D E F 6個選項俾你。第一選項多咗啦。第二，哇，密密麻麻長到嘔咧。呢個時候想教你一個超級勁嘅方法，學識先分類再排序，對你哋做呢個排句成段咧係超級大幫助嘅。我哋事不宜遲，一齊睇睇啦。嗱，老規矩，千祈唔好走去揀 A B C D 住。我哋讀一次，大概睇佢講乜鬼先。阿爸爸帶佢哋去大酒樓茶餐廳、太平山頂啊、星光大道都係成日去嘅地方，有五花八門嘅美食，哇，讚不絕口。有啲遊客除咗睇攰景點之外，仲想食美食。見到咁中意香港咧，就好驕傲啦。跟住有個旅行社嘅導遊嚟嘅爸爸，原來咧成日接待你去香港食美食嘅旅客。大概睇完之後，主角邊個？爸爸啦。佢帶遊客做咩啊？食啊、玩啊、瞓啊嗰啲啦嚇。大概知道個內容之後，我哋點樣可以容易少少做得到呢？就係我哋頭先講嗰招超級勁嘅絕招，6隻大字，先分類再排序。現時我知咧，係咪嗰啲咧長嘅一類、短嘅一類呢個分類啊？嗱，千祈唔好咁啊！這是錯的。咁點樣叫做分類排序呢？我哋大概睇下先。呢度呢啲大酒樓茶餐廳，關於咩㗎？關於食㗎啦，係咪？跟住太平山頂、星光大道、黃大仙係成日去嘅地方，關於食定關於睇啊？好明顯啦，關於睇㗎啦。即係你冇理由咁恐怖啊！以前好似食黃大仙嘅咁啊，即係點啊？哇！你真係小心啊，唔好亂嚟啊！食黃大仙係嘛？因為去食香啊你。好啦，跟住第三個啦，五花八門嘅美食，大佬話埋俾你知美食啦，係咪？跟住除咗參觀景點外，仲會提出想食嘢，咁呢個你勉強當佢係食啦嚇，因為佢除咗參觀之外想食啊嘛，係咪？跟住咁中意香港真係好驕傲啦，唔關食事亦都唔關睇事啦。跟住啦，導遊嚟嘅點呢個一睇就知開頭，正如我頭先所講啦，大家應該知邊個開頭，我哋唔多講啦。我哋分咗類啦，你會發現黃色呢啲全部關於食嘅。綠色呢個關於睇嘅，跟住最尾呢個啦見到咁中意香港，真係為香港人感到驕傲。喂，呢個好明顯係一個結尾嚟噶啦，係咪啊？食完玩完之後先覺得好中意噶嘛。咁所以呢兩個相對簡單嘅頭尾，我哋斬咗佢唔理啦。咁到底點樣去做呢？頭先有冇記得袁 Sir 教過講啲乜嘢啊？我哋話啦，好明顯地要將佢分咗類。呢度係講食，呢度係講玩，咁應該玩完先食或者食完先玩啦，啱唔啱？咁到底係先玩定先食呢？我哋睇下文中有冇啲咩提示。除咗參觀著名景點外，仲要食香港美食，咁應該係先講景點再講美食啦，啱唔啱數？所以我哋直接將景點即係 B 嗰個彈咗落去先，剩翻3個嘢啦。我哋應該有個轉折噶嘛，係咪啊？由呢個睇變成食，呢個應該係轉折，跟住先講食噶嘛，所以冇錯啦，跟住就到 D 咯。D 完之後，佢哋話要乜，咁啊爸爸咪帶佢去呢啲嘢咯，嗰度有啲嘢食令佢哋讚不絕口咯，搞掂咗啦。當然啦，呢度原上冇可能將所有例子全部俾晒你，但係好多時咧，我哋用呢2個招啊。第一招，我哋話啦，嘗試推測下啲寫作嘅順序，可以係啲動詞嘅順序，亦都可以係一啲寫景，例如遠到近、近到遠嘅順序。跟住再到第2隻玩法啦。好多時咧，你嘗試下將啲句子去分類，睇下佢關於乜嘢主題，跟住啦，我哋就按住呢啲主題去搞掂咧。下次做嘅時候，你就唔使好似佢咁樣啦。你不要過嚟啊！咁希望今堂我哋嘅方向可以幫得到你啦。如果你想要更加多嘅練習嘅話咧，歡迎去到我哋嘅網站同埋下面呢個網址去下載。咁我哋咧會有相應嘅練習俾你練翻相同嘅技巧嘅。今日就係咁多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